最近不約而同地有啲朋友嚟問我，喂，我兩隻喇叭擺喺個台面度咧，好衰聲，可以點做？咁其實咧，兩隻喇叭咧係唔應該擺喺同一個平面之餘咧，更加唔應該俾佢底部咧完全地同嗰個平面貼住啊！因為嗰啲震咧走唔到，仲要係互相干擾添，咁啊實衰聲啊！咁我咧就用最便宜嘅方法嘅啫，我不嬲就係揾嘢墊高佢咯。咁以前聽啲朋友講咧，其實係可以揾啲象棋嚟墊高佢啊，即係真係木嗰啲象棋喎。咁啊，例如前面墊2粒。後面墊1粒，又或者4粒墊晒又得，咁啊總之要墊高佢離開嗰個平面啦。咁我現在咧就會咧最便宜嘅方法啦，其實就係買呢啲咁嘅膠的，透明膠的啊，兩邊已經有雙面膠紙係貼住噶啦。咁啊5蚊有4粒，咁我每隻喇叭啦就用3粒嘅啫嚇。咁好似我呢個35A 咁啊，前面黐2粒，後面黐1粒，咁啊已經可以叫做避免咗完全貼近嗰個平面啦，同埋可以減震噶啦。個聲音咧已經會有明顯嘅改善。咁你諗下，兩包5蚊都係講緊10蚊啫，係咪？咁我試過去幾個朋友嘅屋企，即係送個35A 上去嘅時候，知道佢原來係冇用腳架嘅，就咁擺喺個電視櫃嗰個茶几嗰個面嘅，咁我就醒幾粒俾佢，咁啊貼咗，咁啊升高佢咁解啦。咁呢一招咧，無論你係即係呢啲無弦喇叭又好，或者你係擺台面嘅有弦喇叭也好啦，就都啱用嘅。總之記住唔好成個底部嘅平面就貼近另外一個平面，係因為佢係需要唞氣噶嘛，佢有低音噶嘛，個箱會震噶嘛。咁除咗我頭先講嘅最便宜嘅方法，咁幾粒膠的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啲貴啲嘅方法，例如有人落釘啦，係咪？有人落啲黑檀木粒啦，係咪？有人落水晶釘啦，有人甚至買一個嗰啲成個交叉咁樣好靚嗰啲機腳啦，咁。嗰啲咧你就可以慢慢玩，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唔諗住投資住，但又想馬上有改善嘅，咁你又可以去五金鋪啊，甚至文具店咧買呢啲咁嘅透明膠的咧，可以幾蚊雞咁啊，即時可以改善咗嗰個問題㗎啦。